本節目內容只代表個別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自有文明以嚟，人類就識得利用騙術去誘捕獵物。文明越進步，伴隨而嚟各式各樣嘅謊言、弄虛造假嘅伎倆推陳出新，百花齊放。時至今日，煙幕、隱性催眠、誤導性嘅包裝，已經將造假嘅造詣推向極致。究竟呢個世界乜嘢先至係真嘅呢？喺呢度，我哋同大家揭開不能說的真相。翻嚟咧，不能說的真相啊！繼續有我中原，有我丁奇野草啦，咁同埋我哋今集都繼續有阿長哥做嘉賓喎。耶！係啊，咁大家好，好開心又上嚟。我唔知琴日即係或者係上次咧，大家聽呢一個嘅癌症不是絕症咧，唔知聽到大家有啲咩感覺咧？咁但係我哋今次咧都繼續咧係同一啲醫療嘅古題咧係有關啊！今次咧我哋講咧西醫製造疾病喎。咁我唔知大家咧，即係聽到呢個題目咧，我係覺得 O 咗嘴啊，定還是係咪個題目有問題啊？我都唔會 O 嘴啊，因為我好多年前咧已經睇過一本書咧，叫做《西醫危害健康》噶啦。如果 O 嘴咧，就係當時嘅我 O 嘴嚇。知唔知邊個出㗎？西醫危害健康嚇，邊個出㗎？咁就係阿長哥啦。係啦，咁啊，所以我哋今日咧，亦都想請阿長哥上嚟啦，因為佢自己本身咧就對西醫啊或者係醫護嘅事情咧都比較有透徹嘅了解啦。因為佢都喺唔同嘅地方咧都有進行一啲嘅翻譯啦，攞到好多啲外國先進嘅資訊啦，咁所以知道成個醫療體系嘅新嘅方向咧或發展係走到邊一度嘅。或者我講個故事先啦嚇，呢個故事咧係1975年啦，即係而家咧差唔多40年啦。嗱，我成屋都係護士嚟嘅，我媽咪係做護士嘅，我妹妹做護士嘅，我弟弟娶咗我妹妹個同房又係護士啦，仲有你太太啦，我太太又係護士啦，佢係教護士噶啦，我太太個哥哥又娶咗個護士啦，係咁知道，所以我就係俾啲護士圍住晒嘅，所以自細咧我都係喺幾西方醫學嘅氣氛之中長大啦，咁咯喎，咁咧喺1975年咧嗰陣時我大學畢業咗幾年啦。就有一次咧，就係去長洲嘅一間修道院嗰度咧，去靜幾日咁啦嚇。咁咧就冇人理你㗎，你自己喺度住得㗎啦。咁咧就係隔離房咧，就有個鬼仔喎，喺美國嚟嘅。佢又係20幾歲，佢又係好似博士研究生嗰隻咧，就跟一個師傅喺美國。咁咧，佢嗰日咧就懟咗一大沓嘅講義俾我睇。嗰陣時係油印嗰啲咧嚇，唔係油印啊，係嗰啲 carbon paper，你知唔知嘛？係打字咧，打3層嘅，咁咧就係咁樣印出嚟，就變咗係好矇噶嘛，係咪？就係冚唪唥英文打到密麻麻。佢話睇啦咁，哇！我話咩嚟㗎咁？佢話係我師傅寫嘅嘢。咁咧嗰後來咧嗰沓嘢咧，佢話出書㗎啦。而家我最後咧同佢 check 完咧，就拎去印書。嗰本書後來咧就成為係暢銷書，同埋咧係非常之影響力喺西方咧係好勁嘅。嗰本書咧就叫做 Medical Nemesis 就係即係醫療的報復就係我第一次聽到有人講啊，即係佢師傅咧係 Ivan Illich，係即係美國嘅當代一個好先進嘅思想家咁咧佢就提出一樣嘢，佢話人類最大健康嘅敵人就係醫生醫生本來係應該係幫我哋解決我哋健康嘅問題嘅，佢已經成為我哋健康最大嘅敵人。而家咧，我哋個個咧都俾西醫害死。佢講嘅醫生就係西醫啦。咁我嗰陣時覺得好冇理由嘅喎。係啊，我聽到都冇可能信嘅喎。我一路以為係西醫幫我哋啊嚇。雖然有時係有啲無能啲嚇，有啲符碌啲。
咁即係佢都做咗好多好嘢啦。但係嗰本書唔係咁講喎，嗰本書就係話咧，西醫從來醫唔好人嘅，10個有9個醫唔好嘅，另外嗰個咧根本用第二種方式去醫咧就更好。咁西醫咧又或者唔醫，其實佢都會自己就好嘅。係咯嚇，每個西醫咧就係滿手鮮血嘅，到佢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已經殺死咗唔知幾多百萬人㗎啦，咁樣嚇。咁我哋去睇西醫嘅時候，啲錢係抌晒落鹹水海嘅，同埋我哋嘅健康咧就拎去靠飛嘅。咁即係佢一路咁講咯。同埋咧，而家我哋全世界咧都做西醫嘅奴隸，佢咧就係完全控制晒我哋。咁成本書就係講嗰啲嘢咯。咁變咗咧，不但只係醫療嘅問題，而且係對人生咧、對於社會咧，我就係被反轉晒。點解會係咁嘅咧？Upside down, inside out，即係黑白原來冚唪唥顛倒晒嘅。原來咧就健康嘅敵人咧就係西醫，教育嘅敵人咧就係教師，教育界咁咯。所以阿長哥咧係好幾年前咧就已經係即係離開呢個教育界啦，係嘛？嗱，頭先咧聽咗呢一個嘅故事咧，都感覺哇，真係好顛覆啊！對我哋啲主流嘅社會或者我哋主流嘅認知。咁我哋頭先講到西醫咧，就好似一個滿手鮮血嘅殺人洪水猛獸咁。係咯，咁究竟其實我哋首先認識下，其實西醫係啲咩嚟嘅先？乜嘢叫西醫啊？長哥係西醫其實係改錯名嘅。咩叫西咧？西方醫學咩叫西方先？咁咯。其實我哋講緊嘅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醫療傳統。全世界咧其實咧有1000個、3000個醫療傳統嘅。印度有好多種醫療傳統，埃及又有，巴比倫文化又有。我哋中國有中醫又係一個醫療傳統啦嚇。咁原來咧所有嘅醫療傳統咧，就我嘅理解咧，都係綠色嘅，都係順乎自然之道嘅。除咗一種之外，係啦，除咗一種喺100幾年前出現嘅新品種。得100幾年歷史嘅啫，係好新嘅，最新嘅。啦，咁呢種咧就係而家我哋所講嘅西醫啦。所以其實西方有好多其他嘅醫療噶嘛，係嘛？咁咧就呢一種咧，其實應該美其名咧，就應該係對抗性嘅醫療。佢同人哋最唔同嘅地方咧，佢係對抗性嘅，佢係違反自然嘅。我哋就係講緊嗰種。咁乜嘢叫對抗性療法或者對抗性治療咧？自從有人類咧，就有人有病噶啦，有人有病就要去解決健康問題噶啦。咁一路我哋都係用好順乎自然嘅方式嘅。你食啲草藥啊，你做下按摩啊、推拿啊嗰啲或者你用氣功啊，呢都係天然嘅嘢。但係西醫就唔同啦。而家我哋講呢啲西醫就好唔同啦。佢咧就完全係搞錯晒，唔知道個身體發生咩事嘅，又唔知道世界發生咩事嘅。佢用咗一啲方法咧，就係乜嘢都同個身體打對台嘅，砌佢阻住佢揼佢咁樣樣咯。咁即係話我哋當身體係一個戰場，而且我哋身體有病係因為身體出現咗一啲毛病。咁其實我哋西醫啦，佢哋當身體係一個戰場啦。咁我哋調翻轉啦，我哋嘅中醫係點樣睇自己嘅身體，或者佢背後嘅醫理係點樣啊？同西醫最大嘅分別喺邊一度咧？我冇資格講西醫講中醫啊嚇。我自己冇醫學背景嘅先嚇，乜都未學過嘅。不過咧我哋呢一行咧好得意嘅，即係好多人都話：喂，長哥，你搞咩環保啊？關你咩事啊？你個博士學位都唔係嗰啲嘢嚟嘅。而家你又炒埋去講飲食，而家你又去講醫病嚇。喂，你撈過界喎咁啊？其實就唔係嚇。長哥咧就係搞翻譯嘅。翻譯咧，一般以前啲人就以為咧，俾段中文你譯成英文咁就叫翻譯啦。其實唔係噶。我哋呢一代開始咧就話俾人聽啦，我哋其實就係 information engineers，就係資訊嘅工程師。我哋係一種專才咧，就係去搜集資料，同埋咧，再發布呢啲資訊。所以咧，我哋做邊行咧都得嘅。即係話如果我啲學生呢一個其他啲學生咧，佢哋因為佢哋受過訓練咧，就好快吸收啲資訊。如果係搞環保嘅，就係環保嘅資訊；搞醫學嘅，醫學嘅資訊。可以就將佢整理梳理咧，就係用合適嘅有效嘅方式就傳出嚟。
咁樣樣咯。咁啊變咗我自己呢幾年咧就陰差陽錯啦嚇，就係尤其是我受嗰本書嘅影響啦。點解冇人講呢啲嘢嘅嚇？咁啊要冇人講我講咯，我就要話俾人聽，喂，原來西醫係真係咁有害嘅喎。嗱，第一個我自己開始唔睇啦嚇，咁咧就希望影響人哋啦，唔好打咁多針啊，唔好做咁多健康檢查啊。咁啊睇住，尤其是最明顯就癌症啦嚇，哇！你嗨親埋西醫嗰度咧，真係講得誇張啲，冇乜好死，傾家蕩產係咯啦，，死得慘死得快，係啊咁我哋可唔可以用翻一啲我哋傳統嘅方式咧？嗱，譬如你問中醫咁嚇，嗱中醫咧就完全唔係咁睇嘅，好不幸而家中醫都墮落啦嚇，墮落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哋跪喺度向西醫投降，佢要玩西醫個遊戲，咁啊衰晒啦！你問我，你哋提出嚟先講嚇，而家全世界冇幾多個中醫啊？可能你話唔係喎，有10萬個喎，可能你問我咧得翻10個，其他嗰啲咧冚唪唥都已經俾人哋洗晒腦，用晒人哋嘅方式㗎啦。如果有個中醫話你12股咩子腸乜乜啊，你咩潰瘍啊，咩癌症啊，你而家乜乜腦膜炎啊，嗰個唔係中醫嚟嘅。中醫從來唔醫病嘅。你去中醫嗰度咧，佢就係話係啦，你係濕熱。佢同你搞到唔濕唔熱，咁咧你啲病就好翻啦。佢唔會理你個病嘅。你又話高血壓又好，你話邊度發炎又好，熱水不平衡咧，佢應該係睬你都唔費事聽。佢同你把脈就知道你係失咗衡，就將你扶正。中醫係咁噶嘛？中醫係一種 systemic medicine，即係睇你個系統嘅。我哋佢講係心肝脾肺腎，係講5行嘅。紅黃藍白黑，東南西北中。呢啲我嘅理解金木水火土，金木水火土係啦，就冚唪唥呢啲都係呢個 symbol 嚟嘅。其實就好似幾何咁，係 PQIST，就係咁嘅啫。ABCDE 就嗰個本身係個腎就唔係我哋嘅西醫講嗰個腎嚟嘅，個心又唔係個 heart 嚟嘅，個胃又唔係心啊咁樣咯。佢係一個代號嚟嘅啫，即係中醫會係咁睇咯。所以佢係同你搞翻掂你係扶翻正咧，就乜事都冇啦。佢用盡努力咧去幫你去扶正。嗱，咁我嘅理解就係話咧，西醫嗰種對抗性嘅療法咧，就會當身體唔同嘅器官咧係一個獨立嘅元件啦，或者係一個 parts 啦。咁但係中醫咧就唔係咁樣睇，我哋身體每一個臟腑咧都係一個系統嚟嘅，而且係環環相扣。有病嘅原因咧就係因為身體嗰個嘅能量咧唔平衡啦，即係所以中醫所講就話你陰陽唔調和，而導致某一個臟腑或者器官或者係一組嘅系統嘅失衡，咁所以就呈現咗一種嘅狀態咯。咁我最近咧都有睇過一個中醫啊，我問佢我咩病啊？佢話你啊，跟住佢就講一大堆你而家個肝火乜乜，你個陰乜乜乜乜咁樣。佢問佢咁你即係啲人咁啊急啦，我問佢喂，咁即係咩病？我哋唔係講病啊，而係講你身體嗰個陰陽嘅平衡啊。咁原來佢就話中醫嘅醫理咧就係佢當一個人咧係一個整全嘅部分嚟嘅，而我哋身體有齊晒金木水火土呢5種元素，任何一種元素過多過低或者係受到阻塞咧，都會令到你身體咧呈現一種失衡嘅狀態咯。咁而中醫嘅作用咧就係令到你身體用自身嘅力量同埋借助一啲嘅草藥啊或者食療咧，令你回復翻平衡。即係原來以前嘅中醫咧，佢哋係咁樣，佢哋唔會係起一個名俾一個病或者某一個特徵嘅。佢只可以話你個肝火係高咗，或者你陰虛咗，或者你有啲外邪濕火熱毒咧就入侵咗，所以有咁嘅毛病。咁但係西醫就唔同嘅喎，西醫嗰個睇法咧就話你呢個部分就係壞咗，呢個部分發炎，所以我先要處理咗你個炎症，令你消炎啊，令你退燒啊，令你嗰個地方咧回復翻正常。咁同中醫嗰個理論咧就好唔同㗎嚇。咁除咗我頭先所講呢2樣之外，阿長哥你覺得中西醫之間仲有啲對我哋人嘅結構或者對病有啲乜嘢嘅睇法，有相異之處咧？你睇到有一樣嘢好清楚㗎。如果你睇西醫啦，你咳咁佢俾邊種咳藥水
水俾你。嗯10個人嘅係，佢話你呢啲係咩8日咳，就梗係嗰種藥水㗎啦。係啊，一樣中醫就唔係㗎，中醫咧就係同病異治，異病同治㗎。嗱咩意思咧？嗱呢個病人係咳啦，嗰個又愛滋病啦，嗰個癌症啦，嗰個高血壓啦，佢可能用同一種嘢去同一種方法㗎，去搞掂佢㗎。開藥係開同一種㗎，咁你話西醫覺得好無稽㗎，荒謬㗎係嘛？癌症嘅病點可以同咳嘅病一樣嘅咧？但係佢又係異病同治咧，頭先講同病異治。嗱10個人咳咧，佢又用10種唔同嘅方法㗎，即係佢唔係睇嗰個病咯，因為嗰幾個人同時係嗰個系統失咗衡，佢就係搞嗰度啊嘛，即係咁咯。呢個係有好大嘅分別。仲有一樣咧，就係西醫咧將佢自己呢一行咧做咗一個定位嘅。呢個定位咧有好處，但係亦都係佢嘅死穴嚇。佢呢一個咧，佢就話我哋呢一啲咧係 evidence-based medicine，即係咧乜嘢都講證據嘅，係有證據先做嘢。嗱不過問題本來唔係唔好嘅，呢個好客觀啦，好科學啦，所謂啦。但係呢個係舊式科學咯。佢嗰啲所謂證據咧，佢肯接受嗰啲證據咧，好多時就好多問題嘅。嗱，我舉一個例就知啦。我同呢啲好資深嘅西醫啦嚇，好高階層嘅西醫，我同問佢，我話好多西醫咧嚇。就係我識得㗎啦。嗱，佢阿媽病咗癌症，咁咧佢就俾靈芝佢食。佢阿媽嚇，咁我話，但係我係病人，我去見西醫嘅時候咧，如果我問醫生，醫生我而家嘅癌症咁，好唔好食靈芝咧？你估西醫要點答㗎咧？我問你，你估啊？咁梗係叫佢唔好食靈芝呢啲咁嘅嘢㗎，食西藥咯，去做化療咯，冇證據㗎。唔係佢話你食咩都得，但係如果你食咗任何唔係我處方嘅食嘢而產生任何問題咧，我係唔會負責任嘅。三個都啱。嗱，西醫咧就唔可以推薦你食靈芝嘅。即係佢最多係話我唔知啊嚇，你食咪你自己負責後果咯，咁樣嘅啫。但係佢同時咧就俾佢阿媽食喎。咁啊點解咧？我問點解啫？點解你明知咁好咯，你都信晒啲嘢咯？你唔係唔信啊嘛？咁啊點解你唔可以開俾病人食？佢話你知唔知啊？要揾證據㗎。呢啲證據咧，大約咧隨便噏咧，需要2億美金，就係需要20年到做20年，即係抌2億美金落去做20年。咁如果有某藥廠可以做齊呢啲嘢咧，咁終須有日咧，就某種靈芝咧就被公認話對邊種嘢喺乜嘢情況之下食幾多就有效，即係咁樣啊嘛。嗱，呢個世界邊個有人去抌咁多錢等20年得㗎？同埋佢有乜嘢回報咧？冇㗎嘛。咁所以咪靈芝可能永世都唔會俾西醫開咯。即係而家佢哋個問題就係咁啊嘛。佢哋定位咗。佢話我要有呢啲證據，足夠呢啲咁嘅證據，做齊咁多樣嘢，我先至信啊嘛。咁而家我哋平時幫人哋做嗰啲，佢乜都唔信㗎啦。咁不過情況而家係好轉㗎，就係譬如啦，港大醫學院咧喺10幾年前，我識得佢哋啦，佢哋都已經開始研究，真係好用科學嘅方式去研究。你知道咩叫香薰治療啦？香薰療法啦，香薰療法係冇證據㗎，冇人研究過㗎。咁而家佢研究到咧，就係有時咧有啲香薰咧都有咩好處嘅咩嗱，咁要經過好長嘅時間，抌好多錢落去，認真咁做咯。咁其實我哋好多時一啲除咗西醫以外嘅療法或者係療劑啊、草藥都好啦，都係我哋幾千年以嚟都一直沿用開㗎。咁亦都起到一定嘅療效咯。咁但係去到西醫呢個角度啊，或者呢個體系裡面嚟講，因為冇經過一個重複嘅實驗啦，亦都冇經過臨床嘅測試啦，咁所以就將呢啲我哋原有一直用開嘅方法咧，就踢咗出去。我仲記得咧就係話，當初我諗係上個世紀中期啦，西醫咧係唔相信有經絡呢回事嘅，亦都唔相信咧即係透過針灸咧可以醫好一個人嘅。佢哋覺得揾支針吉你皮膚嘅表面就可以令到你嘅身體健康咧，係匪夷所思嘅嚟嘅。咁同埋你話你身體有氣啊有經絡咧，咁你點樣檢測俾我睇先？點樣證明呢條咧就係膽經，呢條就係膀胱經？咁
咁當時嘅中醫咧就只可以話我哋不斷由古到而家學嘅嗰套嘅醫理都係根據翻呢個咁嘅圖啊，呢條經啦去做呢啲咁嘅嘢。咁但係你問我點樣去測量一個人有經絡啊？點樣去話俾佢聽嗰啲氣咧係走緊呢一條經啊？點樣話俾人聽咧？你指時咧就行緊呢個膽經、肝經啦。佢哋真係束手無策，因為去到當時都未有一種嘅科技可以令到人知道有經絡嘅存在。咁啊，直到後期。西方嘅醫療界嘅科學家啦，開始研究中醫呢一套嘅理論啦，就話人原來係有經絡嘅喎，人而且係有穴位嘅喎，透過刺激我哋嘅經絡同埋穴位咧，可以產生一種嘅反射或者療愈嘅作用。咁當時咧係經過一段幾長嘅時間咧，先至開始咧被西方醫療界咧確認或者認定咧中醫嗰個嘅經絡啊針灸治療嘅理論咯。咁係咪呢一套中醫嘅理論或者係療法係未被檢測之前係冇用呢？或者係完全唔科學呢？唔係咯。咁就我哋睇到其實西醫就類似有一種類似咁嘅霸權啦。當佢一啲佢唔理解、唔認知或者係未能夠去具體量化嘅事情呢，佢就稱之為呢一啲呢係冇用嘅療法，或者係摒除翻、踢開咗呢種咁嘅療法。咁啊，即係我聽唔到嘅咧，呢啲係假嘅。係啦，但係你聽唔到係因為你而家嘅儀器好低 B 啊嘛，係嘛？你未揾到啲儀器去 check 㗎啫嘛，同埋你信嗰套理論啊，永世聽唔到呢啲嘢嘅。佢哋未有方法論可以了解到，就係證明到呢啲嘢啊嘛。個情況就係咁，就好似即係西方唔相信有靈魂呢回事，有鬼呢回事，佢哋因為冇檢測過啦，或者就算佢睇到都覺得自己係思覺失調嘅幻象，咁啊將即係呢一樣嘢嘅可能性咧就踢開咗咯。咁所以令到好多一啲有用嘅療法或者醫療嘅方法咧，去到而家咧係慢慢失傳啊，或者喺呢個醫療體系裏面咧消失。咁我成日都睇到啦，一個點解我哋今集個題目叫做西醫製造疾病咧？我哋就用中醫嚟做一個簡單嘅比對啦。嗱，中醫咧佢常用嘅藥材咧都係講緊嗰百零種嘅啫。咁我成日都話啦，原來過往嗰幾千年我哋身體任何毛病，我哋只係用翻呢幾百種嘅中藥咧，就已經可以對治我哋身體嘅毛病，令到我哋去翻一個健康啦，或者五行陰陽平衡嘅狀態。咁但係我自己所睇到嘅西醫嘅狀況就唔係啦，佢要不斷每一年花好多錢去製造一啲新嘅藥物去根治一啲嘅毛病，跟住就話呢啲藥物咧就要改良啦，或者有啲咩副作用啦，又或者呢種嘅藥咧證實係冇效啦，跟住咧又要再研發一啲新嘅藥咧去治療嗰個毛病。我睇到咧，其實咧喺西醫咧，佢哋係玩緊一個製藥嘅遊戲，就不斷去處理人原有嘅問題。咁但係中醫就好唔同啦，中醫佢只係用翻佢常用一啲嘅中草藥啦，就對治我哋身體成個唔同嘅系統啦。咁你會睇到就係話，一個就係要不斷去研發，揼好多錢研究一啲好多唔同嘅藥物出嚟，去治療一啲唔同嘅病。但係一種嘅療法就係用現有一啲嘅中藥或者係一啲嘅元素啦，去根治我哋身體嘅毛病，達至一個平衡嘅狀態。咁我睇到即係中西醫之間咧有呢一種咁嘅分別之處。咁你覺得兩種有啲咩特色，或者係有啲乜嘢優劣之處咧？唔使問啦嚇，我覺得啊西醫佢一個大方向錯晒咧，就乜都係即做唔到好嘢嘅。即係好多人都話祥哥你好極端啊嚇，你冚唪唥即係否定晒西醫咁多嘅貢獻。嗱，其實我哋講緊西醫係講兩樣嘢，一個係佢哋嗰套哲理，佢哋做嘢嘅方式。另外一啲人，我知道咧西醫有好多好人，好多好偉大嘅事蹟。好多好有心嘅，呢個毫無疑問嘅。我哋就唔係想貶低佢哋嗰啲人，但係佢哋好心做壞事啊嘛。因為佢哋堅持嗰樣嘢，基本上係錯咗啊嘛。嗱，你如果向一個錯嘅方向行咧，你越行得快，你就越行得遠噶嘛，係嘛？你揸住嗰個武器，如果你係幾有心都好啦嚇，你個武器越勁咧，你就越死得多人噶嘛。而家西醫就係呢個問題咯。仲有啦，你正話鍾源你開始講呢一個就係牽涉到利益嘅問題啦。嗱，我舉一個例就好明顯，其實咧
咩病咧都可以飲料就解決㗎啦。療法嗱，阿長哥飲咗25年啦，日本啊有100幾萬人長期日日飲緊料㗎，印度人啊、埃及人啊，自古就飲料㗎啦嚇，中醫都有啦一路，所以而家我哋俾人洗咗腦咧，覺得飲料好荒謬。日本咧有好多女人咧係用尿嚟到美容嘅，係啊，包括長哥在內啦嚇，用尿嚟美容解決好多問題咁樣。好啦，咁點解西醫唔推薦啫？除咗係賺唔到錢啊嘛，就係賺唔到錢咯。嗱，最經典個人都自己生產，免費自己大量供應，係咪？咁我哋講呢啲，佢一定係扮低你啦。嗱，另外一樣最明顯嘅，比尿療法更加明顯嘅就係雙氧水。嗱，喺差唔多20年前咧，就係有個香港就試過有一個雙氧水嘅風波啊、醜聞嗰啲啦。我同余大明醫生就係捲入去漩渦中間啦嚇。咁樣其實我哋知道咧，雙氧水係能夠治百病嘅。你講咧咩病咧？就由愛滋到癌症到高血壓到乜咧，雙氧水搞掂晒。嗱，但係雙氧水就有一個原罪。就係太平啊嘛，就係啦。雙氧水如果好似 interferon 咁樣細細樽打一支針咧，就係18萬美金咧。而家全世界都用緊，每一間醫院一定係日日用緊好多添。但係佢就衰就30幾十蚊一樽咧，就有排用啊嘛。佢其實有兩個原罪，第一個係太平，第二個咧係真係有效。即係如果一隻藥係真係有效咧，其實就醫好咗個病人之後咧，就從此斷咗西醫條財路㗎啦。係咯嚇嗱，咁但係西醫而家用緊嘅喎，佢要改咗個名咧就叫咩養分療法啊咁啊。佢有而家佢打緊好多嘢，啲針俾人落去嗰度啦，佢打一針就收你幾多10幾萬啊咁樣之類，乜又係嗰啲嘢嚟，改咗個名啫嘛，咪係咁咯。嗱，我哋用雙氧水佢就鬧到你死，佢自己靜雞雞用嗰啲收好貴，又改咗啲好威水嘅名係咁咯。即係譬如一般人用呢個碗腸咧，佢就鬧你傻，鬧你咁都信，咁都去做。但係其實西醫佢自己喺醫院都有幫人做碗腸嘅。咁我睇到其實西醫喺製藥嗰方面咧，都係同中醫有好大唔同嘅分別。嗱，我哋所沿用開嘅中藥咧，都係已經有佢嘅屬性啦，知道佢嗰個嘅用處啦，同埋佢嗰個價錢咧，即係普遍即係常用嘅中藥唔係貴嘅藥材。但係我哋而家用嘅西藥就唔同啦。特別係一啲叫做特效療法或者係某一間大藥廠攞咗申請個專利咧，咁嗰啲藥咧就非常之貴，可能佢製作個成本咯，可能講緊即係1個幾毫或者1、2蚊嘅啫，但係佢賣出嚟去市場上面咧就過百蚊嘅，可能去到成80、90蚊一粒嘅。點解會一粒咁低成本嘅藥要賣咁貴咧？咁我哋首先要了解下西醫佢哋製藥嘅過程，或者係佢嗰個嘅程序先。咁首先咧，佢就要研製一個藥方啦。咁研製藥方之前咧，就要做好多嘅採集嘅原材料嘅過程啦，跟住去反覆去測試。而其實最耗時咧，就喺測試嗰方面，因為佢測試咧，除咗要動物測試之外咧，佢要做臨床嘅測試啦，亦都要揾一啲健康或者有病嘅人同時間做一個對照組嘅比對啦。萬一喺個過程裡面出現咗啲乜嘢嘅反應咧，佢哋又要可能將嗰個實驗再由頭開始重複再做啦。咁而佢哋所做嗰個實驗咧，通常咧都要譬如以美國為例啦，佢哋要經過藥檢局 FDA 去做啦，咁都要維持翻一定嘅時間嘅，可能有幾個月至到1年不等嘅。咁如果萬一製作過程裡面嗰隻藥產生咗一種嘅副作用，不單止根治唔到個病，而且咧可能產生一種嘅壞嘅效果咧，咁佢前期嗰啲所有嘅投資咧，就付諸一炬，全部都冇晒啦。咁所以我哋即係做一個粗略嘅估計啦，一隻成功嘅藥能夠面市咧，其實佢可能咧使咗超過10億美金喺嗰度投放做一個 R&D， 即係之前嘅研究同埋開發嘅。咁所以點解話一隻藥廠會收一個咁貴嘅專利費咧？就係因為佢哋之前咧係用咗好多嘅資源啦、人力啦，包括咗性命啦、動物啦、人嘅性命啦，去做一個投資，去做一個實驗咯。而呢個實驗經過 FDA 佢哋有限度啊，我講係一個有限度嘅批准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先至會俾出街嘅。咁所以點解我哋話成日投訴，哇，點解嗰啲我哋食用嘅西藥咁貴啦？其中就係因為我哋要經過呢一種咁嘅製藥過程，而令到成個製藥嘅成本推高咗咯。但係好多時咧，就係如果真係有效嘅藥咧，
佢永遠都係高企呢個咁嘅價錢，因為每一個專利咧都有佢嗰個年限嘅，咁啊由幾年、10幾年去到50年不等嘅。咁即係話，如果一隻有療效嘅藥，譬如假設雙氧水，被某間藥廠發明加添咗其他嘢，就係成為一個好有威力嘅療劑嘅之後咧，如果其他人你嘗試用雙氧水再加其他譬如梳打粉再加醋，整同樣嘅嘢咧，你就侵犯佢嘅版權啦。咁咧你就會俾人抄家滅族噶啦。咁所以點解話一啲有效嘅藥物或者有效嘅即係家常嘅我哋買到嘅藥材啦，或者係食材唔能夠成為即係西醫佢哋有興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啲嘢係冇專利嘅，呢啲嘢太平啦。咁即使佢有用嘅話咧，佢都唔想你知，亦都唔會推廣出去咯。咁亦都造就咗西醫呢個醫藥市場咧，係不斷咧要投放好多資金去製造一種咧有專利技術嘅藥物，佢先至能夠賺到大錢咯。咁啦，同埋咧，而家大家都知啦，西醫係俾藥廠控制得好犀利。咁啊，西醫佢平時用嘅藥啦，佢嘅資料來源全部都係藥廠供應嘅。藥廠話乜，咁佢唔信唔得㗎喎嚇。咁啊，不斷咧就透過好多手段咧，就係即係要佢用咯。咁佢又為咗自己嘅利益，咁亦都用咯。就揾咗啲病人去做實驗品，其實就係啊。嗱，仲有一樣你話，正話你講到話中藥同西藥有乜分別咧？有一樣好大嘅分別嘅，就係西藥一定要純嘅，即係咧每一粒藥丸啊嗰啲咧冚唪唥應該完全一樣嘅，就冇雜質嘅。嗱，但係中藥就唔係嘅喎，中藥永遠咧就係用複方，即係話咧幾樣嘢撈埋一齊，同埋每一樣嘢有不同嘅作用嘅，君臣佐使咁樣嚇，即係大家係互相互補啊、制衡啊咁樣嘅。咁啊，同埋咧你都知啦，你去採翻嚟去摘翻嚟，次次都唔同啊嘛，春夏秋冬摘翻嚟嘅又唔同啊咩咁樣，佢又好得意嗬，即係可以又冇事嘅喎嚇，咁佢總之就係不穩定嘅，西藥就好穩定嘅，嗱穩定就通常衰晒，就係咁咯。同埋中醫所用嘅複方咧，學阿長哥所講係互相制衡。例如山埃有冇毒啊？你哋知唔知啊？原來山埃都可以成為藥嘅一部分嚟嘅。咁只要我哋用得宜，或者係嗰個份量啊，係用得配合，而同埋其他唔同嘅中藥去因應翻個病人體質去用嘅話咧，其實所有嘅嘢咧都可以成為一種治病嘅原材料啊。咁但係西藥就唔同，好多時佢都係單一嘅配方嘅，而且呢個單一嘅配方咧就用喺所有可能擁有同樣嘅病嘅人，就唔同中醫所講異病同治、同病異治嗰種咁嘅模式咯。咁問題就係出喺呢度，因為我哋根據我哋所中醫嘅理解咧，就係每個人都身體有唔同嘅體質嘅。咁簡單嚟分，我哋身體已經可以分咗你係熱底嘅人啦、平嘅人啦，定還是寒底嘅人啦。咁如果再詳細分咧，其實我哋嘅體質可以分為9大嘅種類嘅。咁但係喺西醫嘅角度唔係嘅，如果你有糖尿病咧，就係用呢一種咁嘅藥，用呢一個胰島素去治理呢個病，佢就唔會因應你嗰個病情或者係你身體嘅體質咧，去辨證。咁所以西醫佢有個局限性，或者係佢最為人詬病就係呢一度啦。佢唔能夠即係因應唔同人嘅體質啦，或者佢個病況啦、年齡啦，去施放最切合佢需要嘅藥物或者一個療法咯。咁呢個令到病人其實未必係得到一個最有效嘅治療啦。嗱，咁啊頭先我哋講到即係西醫製藥嘅過程啦，其實所以成個製藥過程咧，最重要係除咗係藥廠之外咧，其實最重要嘅把關咧就喺政府機構啊。咁我哋而家好多時，我哋都好信賴一啲嘅政府機構，譬如我要買嗰隻外國入口嘅藥，咁如果係美國嘅，我就睇下有冇 FDA 所認證啊，俾咗個編號啊，同埋認證。咁其實原來 FDA 咧本身都好有問題。原來咧呢啲所謂嘅政府機構咧，裡面有好多嘅人咧，都係由藥廠咧同有關，可能係以前佢嘅僱員啦，佢係屬於嗰間藥廠僱用嘅醫生啦，或者係裡面一啲嘅管理層啦。咁佢哋咧離職咗之後咧，就加入咗去政府嘅體系，入咗呢啲咁嘅部門嚇。咁佢就負責做啲乜嘢咧？就係做一個藥物把關嘅工作，即係批定唔批，要幾時撤回，或者呢隻藥咧就會宣佈無效。好啦，如果我講到呢度，你會諗到啲乜嘢？一個製藥廠
一個政府部門，一個政府部門 FDA， 但係裡面政府部門竟然係有一啲咧可能同呢個藥廠啊或者係既得利益者有關嘅人喺裡面。我覺得係好似係揾啲狼嚟到看住啲雞仔咁咯。係啦，個情況就一樣啦，即係唔單止係 FDA 嘅，就好似美國農業部都係一樣啦，有萬山刀或者係會有一啲畜牧業啊或者係農業裡面嘅人咧喺裡面去把關嘅。FDA 正係有啲咁嘅毛病發生啦。咁原來其實美國都發生過好幾單咧，即係一啲嘅事故啦，都係同 FDA 有關嘅。就有一啲嘅藥啦，心臟病啊、糖尿病嘅藥咧喺市面上流咗出嚟。但係呢啲新藥咧推出咗幾年之內咧，就發現咧用呢啲新藥嘅人咧出現咗一啲嘅喺臨床實驗之前冇出現過病徵啦，或者係導致一啲嘅意外死亡嘅事件。後來呢啲事件咧不斷累積咧，就引發咗好多個訴訟啦，同埋引起傳媒嘅關注。到後來啦，FDA 咧都冇馬上啦去徹查呢件事啦，同埋咧禁止嗰隻藥出產啊。直至到咧就話呢件事引起媒體嘅關注、大肆報導，同埋即係有一件好大嘅事件咧，先至令到 FDA 咧就宣布某間藥廠某一隻治療心臟病同埋糖尿病嘅藥咧係要落架，件事件咧先至叫做完結咯。但係原來早在喺呢隻藥出產之前咧，其實佢哋個把關係做得唔好，所以導致一啲咧係次一等嘅，或者根本冇乜療效，或者個療效係帶有好大副作用嘅西藥咧係出咗台啊！咁我成日都聽到一句説話就係藥是三分毒啊，即係話我哋而家所食嘅服食嘅西藥咧，好多時咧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治病嘅工具。佢係你可以話佢係一個 drug， 即係一個毒藥嚟嘅。因為好多時嗰啲嘅西藥咧，都係由一啲石油副產品啊，或者係一啲化學成分嘅嘢咧，去提煉出嚟，去製造出嚟。可能佢醫好咗你某個病，但係食完之後咧，你衍生或者係帶嚟其他嘅副作用。呢一樣嘢咧係病人係要去自己去承受嘅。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其實西醫有佢嘅用藥咧有個局限性嘅，同埋。我哋成日迷信西醫嘅藥咧係經過臨床測試係有療效嘅、安全可靠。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嘅迷思咯。特別係好多病人咧，佢哋去睇完醫生之後咧，佢會問醫生呢隻藥係咩嘅？食咩？但係醫生咧好少或者唔係大部分嘅醫生會同你講嗱，呢隻西藥咧食咗之後咧會有啲乜嘅副作用嘅嚇。除非病人主動去問嘅話咧，否則咧好少醫生咧會提及到呢一樣嘢嚇。同埋咧好多嘅副作用啦嚇，你講呢啲副作用咧，就唔係淨係話引起局部發生咩事咁簡單嚇。嗱，我舉一個例嚇。而家咧我哋有中聯辦喺西環啦嚇，我中意咁樣諗噶。如果阿長毛嗰班友喺度嘈閉，佢或者10友喺門口度舉牌，喺度嘈足2個鐘頭，你估點咧？咁啊，我係警務處長啦，好易啫嘛！你有10個，我揾100個。10個盤1個，抬走你，咁咪冇事咯，係嘛？嗱，如果佢一班友下一次咧100人嚟，咁我出咗1000個人，又係10對1對付你。嗱，如果有一日佢哋有人舉出手槍狀嘅物體，有人就企圖掟手榴彈，你話會點？嗱，忽然間出現一件事，打車咯，用防暴隊咯，你就以為係啦，解放軍咯，係啦，唔係。北京有人撳一個掣，有個導彈，呼一聲飛咗嚟香港，一炸咧，全香港700萬人喺1秒鐘內死晒。全個廣州嗰邊冚唪唥死咗幾千萬人，全個南中國跟住咧就有幾多億嘅同胞生咗癌，全個世界咧因為佢話呢個導彈咧就炸到七彩。而家我哋西醫嗰啲藥就係咁樣嘅。你食個 Panadol 未先？嗰啲咩抗生素啊咩嗰啲咁啊，食一個咧就係炸一炸，就係差唔多殘廢一世。你咧又需要50年做翻好多嘢咧，先至可能有機會或者好彩抵消到局部嘅咩啊？嗱，我都聽過㗎啦，西藥咧嗰啲咁嘅殺菌能力咧就係中間不變嘅，一炸咧就乜都係夷為平地，玉石俱焚。
嗱，就係咁誇張㗎。嗯有100人暴動，使唔使出你咪出坦克咪算咯？出啲導彈，你使乜出導核彈嘅？有乜理由啊？唔通㗎嘛？嗱，西醫就係咁啊，喐啲都俾你咩？我好記得我有個朋友，西醫嘅朋友，佢係專家嚟㗎。佢喺德國讀完書啦，我一齊即係回國啦。佢有個女，個女咧就係7個月大，搭飛機，佢係俾安眠藥佢食喎，係俾啲麻醉藥佢食喎。咁佢話食少少咧唔緊要嘅，冇咩。嗱，佢自己個女啦，佢唔會整衰個女噶啦。但係佢已經係俾人哋洗腦咧，迷信到咁樣樣。佢想個女唔喊啫嘛，搭飛機，因為搭10幾個鐘頭機，佢想個女喺度鎮靜下啫嘛，俾鎮靜劑、麻醉劑佢食喎。BB 嚟嘅啫喎，BB 嚟嘅喎，7個月大喎，即係佢係博士級嘅喎，嗱，即係你可以想像到西醫係咁開藥俾你。佢係真係信冇事嘅喎，即係咁咯。因為其實好多西醫佢喺嗰4年最少4年嘅大學課程入邊咧，其實佢自己都係受害者嚟嘅，佢自己都係俾人洗咗腦。咁所以佢哋咧就都話啦，佢哋揸住一把利器，但係行錯個方向，越行越遠，佢越做就越錯啦。咁我哋睇到其實西醫頭先所講嗰個問題之外咧，我哋亦都睇到咧另一種嘅問題啊，就係西醫佢哋對待病人嗰個方法啦，或者係點樣睇一個疾病。嗱，我哋之前都講過咧，就係一集咧就係講呢一個聰明藥啊，咁即係專係治療啦，即係有啲過度活躍症啊，或者係讀寫困難症啊，或者係專注力失調嘅人嘅毛病所開嘅藥。咁其中一種藥咧就叫 Ritalin 啊，即係維他林啊。咁呢種藥咧其實都係喺70年代嗰陣時咧就發明嘅。咁而我諗比較早一期啦，或者好似阿長哥啦，咁喺你嗰陣後生嘅時代有冇聽過叫過度活躍症啊，專注力失調？冇嘅，嗰陣時邊有啲咁嘅嘢嘅啫，最多就係百厭仔啫。係啦。咁我哋就講到個題目就係西醫製造疾病。咁其實呢個 ADHD 或者叫過度活躍症咧，就係其中咧喺西醫醫療系統之下咧被製造出嚟一個病啊。咁咩叫 ADHD 咧？咁佢哋就將如果某一個細路仔佢有以下咁嘅特質嘅，咁我就將佢歸納為咧佢有呢個咁嘅病嘅病徵。例如咧佢坐唔定嘅，佢唔能夠專注超過幾多分鐘咧就周圍喐嘅。例如咧佢就唔能夠咧就好安穩咁樣坐喺度維持一段時間啦，或者係佢個性情比較暴躁啦，中意騷擾其他人啦。又或者咧，佢係唔能夠咧係好專注咁樣揸住本書，或者係寫字超過幾多分鐘嘅話咧，經過呢一類型咁嘅測試咧，我就將佢定性為咧佢有呢個過度活躍症啦。OK， 你會聽落有啲咩感受啊？兩位主持？好多細路仔都係咁嘅喎。係啦，即係你叫可能叫你以前細個坐低超過5分鐘，好乖咁樣揸住支筆望住本書。又或者唔上，即係坐喺班房裏邊唔搞其他同學仔，好難講。好老實講，因為事實上而家真係有啲小朋友係比較活躍嘅，真係即係真係坐唔定啊，非常之即係一陣佢就要去周圍走啊，你坐1分鐘都唔得㗎，係嗰啲真係好即係好 extreme 嘅嗰啲 case 就。但係你話會唔會有人濫用咗去即係去判斷佢係過度活躍症咧？咁呢樣嘢就真係會有機會都會係咁。嗱，我記得咧曾經有啲資料咧就話如果阿丘吉爾即係英國2戰嗰陣時嘅首相啦，佢係遲20-30年出世咧，其實咧佢已經俾人拉咗去精神病院啦，或者咧佢做唔到首相，因為原來佢細個就正有齊晒所有 ADHD 嘅病症嘅細路仔嚟嘅，又百厭啦，又中意傾偈啦，坐唔到張凳啦，個 pat pat 好似係尖嘅，中意騷擾同學啦，永遠咧都唔能夠揸住支筆咧，好寫一啲好靚嘅字啦，而且咧就成日都胡言亂語啊，問非所答啊，好中意即係同老師頂頸啊，搞到老師咧係好頭痕嘅。咁以前咧佢住寄宿學校咧，都被當時嘅校監啊或者係
老師咧列為呢個頭號嘅搗蛋分子嚟嘅，即係個個咧都想踢佢出校噶啦。咁如果佢係生活喺而家呢個時代嘅話咧，我諗佢咧個命運就好唔係啊！佢已經係食懵仔藥啊，食嗰啲 HDHC 啊，食到變咗白痴啊，或者係已經係食啲鎮靜劑而令到佢咧痴痴呆呆坐埋一台噶啦，已經係嚇。咁我哋明白到咧，其實有時一啲嘅疾病咧，係西醫咧係將一啲我哋好正常啦，或者係一啲我哋原有一啲嘅特徵咧，係歸納成為咧一啲嘅毛病，然後咧就俾咗一個名佢。咁跟住咧，佢就會研製一啲藥，係點樣去根治或者對付呢個毛病。既然佢中意周圍喐啊嘛，唔聽話啊嘛，或者佢專注力唔好啊嘛，咁我就咪製造一啲藥，令到佢嗰個神經受壓咯，令到個中樞神經減慢佢活躍性咯，令到佢可以好乖呆地坐喺度唔喐咯嚇。因為而家我哋嘅教學系統係咁啊嘛，咩叫好學生乖學生啊？就係你坐喺度乖乖地聽書，唔好周圍喐，落堂咧就同老師講再見，然後好乖咁翻屋企做功課，呢啲叫好學生啊。其實咧有部分呢啲為即係被稱為坐唔定啊、搗蛋嗰啲學生咧，其實佢智商都資優嚟嘅，佢好智商好高。佢只不過喺個課堂度覺得佢好鬼悶啊，又話教呢啲我識晒啦，即係佢覺得佢之後個課堂刺激唔到佢，咁所以佢咪揾啲嘢嚟刺激下自己咯，即係搞下呢個啊，引人注意啊，咁樣去做呢啲所有荒誕嘅行為咯。不過我有啲懷疑頭先阿中原嘅講法啦，頭先阿中原就話啲藥廠咧，即係好陰謀論啊，就係為咗即係製造隻藥出嚟，製造個病出嚟咧，然之後再研究一啲藥嚟到俾，即係嚟到醫呢啲病啊。咁我就覺得咧，其實都未必係咁啊。其實應該調轉，佢哋係先製造咗個病，佢哋係先有咗啲藥，跟住先至再諗個病出嚟。有冇啲咁嘅例子咧？我聽過㗎，即係其實佢哋有好多嘅病咧係可以製造出嚟嘅，好易就喺度傳播出去。尤其是美國啦嚇，佢哋財雄勢大，係美國政府啦，好多時都係咁。而家仲調翻轉頭嚟講咧，好多嘅病都係因為打免疫針打出嚟㗎嘛嚇。咁佢哋就係因為咁好賣咧免疫針咯，就周圍去。咁啲病本來冇嘅，本來冇咁普遍嘅。即使頭先你話嗰啲小朋友嘅問題啦，咁而家已經查出嚟就係話，而家多咗咁多小朋友坐唔定咧嚇，就係因為佢打免疫針咯，同埋就係食物添加劑啦，係啦嗰啲嚇咁做出嚟噶嘛。咁係啦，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嘅食物啦出現咗問題啦，或者我哋而家嗰個食物系統出現咗好大嘅污染啊，用好多嘅化學添加劑加咗裡面啦，咁所以亦都導致咗我哋好多都市人咧就產生一啲不必要嘅問題。咁我諗而家我哋歸咎於啲細路仔咧好難教啊，唔聽話，即係除咗本身可能佢性格所言啦，亦都同我哋本身嗰個食物有關嘅。咁特別係而家好多都市人啦都會食快餐啦，甚至俾自己細路仔啦去食麥記啊，或者係食嗰啲炸雞啊，亦都會買好多薯條啊、汽水啊。咁呢一類型嘅食物裡面嘅添加劑咧，亦都係會令到佢哋嘅腦神經咧係會過度活躍㗎。係，我相信應該係唔係小朋友呢一代開始，係媽媽嗰代開始已經食，食到佢即係跟住生小朋友啦，即係將呢啲咁嘅係咪個所有嘅毒素啦嚇，可以叫做個小朋友其實未出世已經係吸緊呢啲毒㗎啦。係啊，咁我哋提及到啦，就話西醫製造疾病，其中一個佢哋用嘅方法咧就係製造恐懼啊。咁記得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到癌症不是絕症啦。咁有提到咧就係安祖蓮娜祖莉佢為咗預防呢個 BRCA1 嗰個遺傳乳癌基因嘅病發，而切咗自己嘅雙乳啦，就植入一個異乳，然後將呢件事啊大肆宣告啦，令到好多女士咧就關注或者係對自己會唔會患上乳癌就引起一種恐慌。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西方常見嘅手段啊，或者佢哋宣傳某一種藥嘅方法。咁如果你喺香港咧打開一啲嘅免費嘅報紙，你經常都會見到咧佢哋一啲嘅廣告或者講座，佢就話如果你有以下乜乜乜咁嘅特徵，就同你嘅家庭醫生或者同你嘅醫生或者係一啲專業人員查詢啦。咁我而家發覺咧，大部分嘅醫療廣告咧、醫藥廣告咧，都係行呢一種咁嘅路線嘅。睇電視都成日有啊。係啦，咁就好似喺外國先講外國啦。咁
我記得唔知係拳王雅里啊，定係還是回到未來個主角，佢係腦柏金遜症噶嘛。咁佢哋通常咧就會係啦，阿里佢就會揾一啲嘅演藝名人咧就出嚟啦，就做廣告代言人啦，就話自己擁有呢個病。跟住咧我就係徵詢過某個醫生，或者係用咗某個檢測嘅方法嚇，佢淨係咁樣講嘅啫。話或者用一啲好軟性、好隱晦嘅手段，就話自己咧，我而家咧就做個測試啦，咁我開始咧就有一個正常嘅生活啦。佢冇講自己個病被醫好喎，佢只係話俾你聽，我有呢個咁嘅病，跟住咧我就接觸咗呢一隻咁嘅藥物，或者接受咗呢個咁嘅療法，或者係嘗試去了解呢個病情，跟住咧我就回復翻健康啦。咁好容易令人咧就產生一個聯想，呢個人有病。但係咧，佢就因為同呢個機構或者接受咗呢個治療，或者係做咗呢個檢測，跟住咧發現自己咧就健康咗啦。咁可能令人聯想到咧，原來佢就賣緊一個軟性嘅廣告，就將呢一種嘅療法檢測方法同療愈健康咧就直接拉上個關係咯。咁特別係咧，而家好中意咧就話西方醫療啦，做一啲嘅預防性嘅治療啊，就係叫人打免疫針啊。我記得前幾年啦，其實而家都有嘅，就係話咧叫啲女士咧就係打一啲嘅防治子宮頸癌嘅疫苗啊。曾經揾好多加特少係啦，揾好多演藝名人啊、歌手啊、阿 Twins 啊，係咯，賣到街知巷聞啲廣告。係啊，謝安琪啊咁樣。咁佢就叫人咧就防範於未然。如果你唔想有一啲嘅女性嘅婦科病啊、癌症嘅話咧，你就要去打呢啲咁嘅免疫針啦。咁而家佢哋嗰個賺錢嘅方法咧就係咁樣，佢唔單止係做你治病收你錢啊，而喺事前咧佢會做一啲嘅推廣宣傳啦，喺疫苗上邊咧就叫你去打針啊，就好似安祖蓮娜個 case 一樣啦。咁啊就係叫你所有嘅婦女最好咧就接受呢一個 BCRA1 嘅基因檢測測試係啦。咁我上次講咗啦，做一次檢測基因啦，即係而家由過往嘅24,000蚊跌到而家7,000蚊一次啦。咁諗下，如果全港有一半人350萬係女士嚟嘅，唔論你老幼大小，總之你冇做過嘅，你去做檢測，咁350萬乘7800，即係呢個數，你諗下幾大嚇？咁西醫就係透過去製造一啲嘅恐懼出嚟咧，話俾你聽個問題性係幾嚴重嚇。其實而家香港咧，嗰個婦女啊，即係患有呢個乳癌，每年咧大約有3000幾個，但係佢就會將呢一件事咧，就將佢渲染出嚟咧，係好嚴重噶。其實香港每一日咧有成120幾個人死嘅嚇，而好多唔同嘅死亡事件咧，都可能係一啲普通嘅疾病啊，未必一定好嚴重嘅疾病啊，可能係肺炎啊、心臟病。咁但係佢就會將即係喺700幾萬有3000幾個人患上乳癌呢樣嘢咧，就將佢放大，而係產生一種恐懼。但可能因為癌症啊、飲食失調啊、醫生因病死、開錯藥、食錯藥呢啲咧，佢就冚得好實唔講嘅嚇，或者你唔會有機會聽到，就反而將一啲好雞毛蒜皮嘅毛病咧，就將佢放大，產生一種嘅恐懼，令到人覺得係我都要檢查下我有冇問題喎，甚至乎咧安祖蓮娜效應之後咧，就產生一種嘅男士都再去做驗身啦。我記得阿野草咧2-3個星期之前咧就俾過一篇嘅廣告我睇啊，佢就話咧嗰個廣告都幾震撼性，一個男人就有一個巴掌一嘢升埋去，就話要刮醒你男朋友。佢就話除咗呢個乳癌基因之外咧，男性亦都有可能咧患上呢個 BRCA1 嘅乳癌基因嘅喎，咁佢亦都可以導致佢有前列腺癌。咁如果你要為咗你嘅家人、你嘅男友、你嘅老公着想咧，捉埋你老公刮醒佢咧，快啲刮醒佢，叫佢去驗，一齊去驗。你諗下啦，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香港700萬人，無論你係男人女人都好啦，你都要去做呢次咁嘅基因測試。咁如果驗到有咧，嗰個男人其實又似乎應該學翻阿 Angelina Jolie 個榜樣，切咗前列腺啫，唔係啦。好在佢咪有睾丸癌啫，如果唔係，哇咁就好大問題。因為如果根據西醫呢個醫療系統啦，你有乜嘢事咧就要切嗰個位置。你有乳癌咪切乳咯，而家佢set 嘅榜樣就係要預先切，即係你冇病都要切定先，係啊。咁啊，好慘咧！細路仔即係未真正快樂過就已經要決定啦。即係如果佢嘅家族有呢種咁嘅遺傳病，係咪先？咁我哋要睇到啦，其實西方嘅醫療咧，佢係用呢一種恐懼嘅手法咧，去迫使你咧去
加入個系統，或者成為系統嘅裡面一部分。其實咧，你啱講打針嗰樣嘢咧，有時打子宮頸嗰支針咧，佢真係好大效用嘅，即係佢嗰個廣告宣傳嘅效率係好大。因為我身邊唔少嘅女性朋友啦，OK， 甚至乎我有啲朋友嘅女啦，都打咗。OK， 都打咗呢一隻針嘅，所以你諗下佢嗰個宣傳嗰個果效係幾咁犀利啊！即係當然啦，咁當然推波助瀾嘅，梗係有醫生啦，跟住叫你而家趁後生，即係因為佢話冇年齡限制都會有噶嘛，呢啲病係咪？咁啊，你打定先啦，係嘛？咁所以真係其實個醫生都唔知係咩嚟嘅，分分鐘。講裏面係問題就係話頭先講過啦，即係藥廠同埋醫生咧，或者醫療機構成為一個鐵三角，好多醫生咧都係受藥廠所控制嘅。咁其實喺呢個醫療制度啦，亦都係好現實，亦都行呢個市場主義啦。當某一間藥廠嘅藥賣得越多嘅話咧，咁呢個幫佢 sell 嘅醫生咧，佢個回傭自然會多㗎。特別係一啲嘅新藥推出市場啦，佢哋會俾好多嘅優惠啊，好似你喺超市啊你買個100粒咧就送多20粒，然後咧就話如果你某個銷售日子就買多啲就平啲，或者你3個月之內咧你開出幾多張藥方嘅話咧，你就再平啲。咁你會睇到其實會令到啲醫生咧有使佢咧就開某一種藥去醫治某一種嘅病咯。咁但係嗰種藥未必係對個病人最好嘅，或者係最適合佢嘅。而家個醫療系統就係出現啲咁嘅問題，特別喺國內有咁嘅情況。咁原來啲藥廠咧就會嘗試揾一啲嘅 sales 啊，或者係啲說客咧，就同一啲醫護單位啊、醫院啊或者醫生咧就直接去做 presentation 啊，即係做藥物介紹演說。佢當然啦就會一面倒將自己呢隻藥啊點威水啊、點好處啊、用咗幾多錢研究啊、經過幾多次嘅實驗啊，全部一次過咧就講晒俾呢班人聽，同佢做一次洗腦。咁然後咧就開一個好好嘅佣金俾佢啦。嗱，而家你市面咧就賣俾病人咧，呢粒藥就10蚊嘅，咁咧你醫院咧就可以代到6蚊，咁而醫生咧就喺6蚊裏面咧分到2蚊。OK， 咁就有個誘因咧就俾個醫生咧去將呢啲藥咧 sell 出去啦。咁如果有一隻藥係舊款嘅，佢嘅市場售價係5蚊嘅啫，但係回傭咧只係得1蚊。你同樣都開藥俾一個病人，你可以賺2蚊同埋賺1蚊，你會揀邊個？咁好喺個市場導向嘅情況之下，你好諗啊！既然都係幫病人嘅啫，我理得佢食咩藥，即係總之佢又醫得好，我又賺到錢啊！大家當係咁樣去諗啊，雙贏啊嘛，咁梗係會開2蚊嗰隻藥㗎。咁而家我哋嘅醫療系統係出現呢個問題，點解好多時西醫唔單止係即係淨係叫做治病咧？其實佢半個咧都好似一個藥經紀咁樣，係 sales 咁樣，佢都係會隨住佢嗰個病人嘅數量啦，同埋佢開藥嘅數量啦，去賺取個回報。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亦都導致好多醫生咧，佢永遠都係啦，開得藥越多，佢嘅收入就越豐富，會係咁嘅情況。好啦，咁啊，仲有一個情況咧，就話西醫喺製造疾病嘅過程中咧，即係點解會令到佢哋喺呢個遊戲裏面咧，就係跳唔翻出嚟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佢哋過分咧，就係依賴啦醫藥廠咧俾佢嘅數據或者研究啊。因為你睇下而家好似香港醫生咁樣，佢哋就係掛住去照顧一個病人啊，去為自己醫療機構服務，佢哋根本可能冇乜時間咧去做研究啊，去做整理啊，去做教學。咁而佢哋嗰個醫療知識咧，其實離開咗學校之後咧，其實除非佢自己再入翻去教學系統裏面進修啦，佢哋所有嘅經驗啊、知識啊，或者佢對藥物最新嘅資訊咧，都係嚟自藥廠㗎。咁頭先都講咗啦，藥廠佢只會可能單一好片面咁樣將佢嘅藥嘅好處就講出嚟，唔會將佢個壞處啊好徹底好呈現咁樣講出嚟。如果隻藥本身係有副作用嘅，而且個副作用係點，但係有一種好嚴重性係會咁嘅喎，佢可能會將呢種咁嘅副作用咧會輕輕帶過，佢就係強調翻嗰隻藥嘅療效啦，佢嘅功用啦，但係咧就忽略咗一個整全嘅報告俾個醫生知道。咁當醫生用咗呢啲藥喺病人嘅身上咧，佢就係只會關注究竟起唔起到療效，但係咧就可能忽略咗好多背後嘅併發症咯。而好多時所謂我哋有時睇一啲嘅新聞咧，見到一啲病人咧用咗啲新藥之後咧，產生一啲即係不可逆轉啊，或者係一啲好嚴重嘅副作用咧，通常咧就係基於呢個原因啦，就係嗰臨床測試出現咗問題。
我話點解西醫啲藥係用呢種咁嘅研究方式呢？就算你試10年、做30年、40年，揾100萬人去做一個嘅醫學臨床實驗，嗰個結果都係唔理想，都係唔好呢。原因只係一個嚇，因為我哋人係一個好複雜嘅系統嚟嘅嚇。咁我哋唔係淨係食一種嘅藥物噶嘛，我哋亦都會飲唔同嘅水，食唔同嘅嘢，喺唔同嘅環境之下咧去生活嘅嚇。咁喺咁複雜嘅環境、咁多變數之下咧，咁我哋試問喺一個咁簡單嘅即係研究結果裏面，或者一個咁細嘅量裏面，我哋點可以就係推斷嗰隻藥係安全咧，或者係適合所有嘅人咧？咁嗰個問題係出於喺呢一度啦。啊，咁阿椰草，你又覺得即係而家西醫呢一種咁嘅藥檢嘅方法，或者係醫藥研究嘅方法，有冇一啲其他嘅漏洞咧？咁啊，其實我就比較相信自然嘅，即係。西藥咧，其實全部都係石油製品，幾乎咧我唔敢話100%啦，但係至少都有90%㗎啦，就係石油製品嚟嘅。咁就係喺化學工廠嗰度做出嚟嘅。咁我就始終硬係覺得咧，即係嚟自石油產品嘅嘢咧，就唔會健康得去邊嘅。咁我就一定係情願係選擇天然嘅，即係植物草本嘅醫藥咯。係啦，即係你就算係植物草本嘅醫藥，冇任何嘅實驗室嘅驗證乜嘢研究咧，我都係情願信天然嘅植物。係啦。我哋講到咧就係藥物個成分啦，或者佢哋西藥研究過程咧有佢不足嘅地方啦。嗱，調翻轉我哋睇翻其他嘅療法，即係譬如好似係針灸啊、推拿啊、按摩啊、香薰啊、音樂療法啦。咁其實呢一啲療法咧就沿用已久啊，亦都有佢嘅一定嘅療效啦。咁但係西醫咧就永遠係覺得病就永遠係好似咧科技咁樣推陳出新嘅，一定會有啲新嘅病出嚟嘅。而對治唔同嘅病咧，我哋就要研究一啲最新最有效嘅藥。咁啊變咗其實咧，我睇到一個盲點啊，就係藥廠不斷咧喺病啦，同埋喺製藥過程裏面咧產生一種競爭。如果原則上一隻藥係好嘅話，能夠治理好個病咧，佢唔需要再去研發啦，或者係要再去追逐嘅。咁如果我哋用一啲簡單有效嘅方法，已經可以處理個問題，咁我哋已經可以喺嗰度就叫做處理好，或者係能夠對應嗰個毛病啦。但係而家我哋睇到個藥廠佢哋嘅方向或者發展方向咧，就唔係咁樣睇嘅。最近咧咪發生咗斯諾登門嘅水門事件嘅，即係佢哋間諜啊咁其中咧佢哋即係有提及到咧，就係一啲嘅資料咧，原來而家泄露嗰啲嘅互聯網即係個人用戶嗰啲資料咧，你知唔知最值錢係乜嘢人嘅資料啊？唔知喎，諗唔到。病人係啊，癌症嘅病人嘅資料係最值錢。點解咧？嗱，原來咧，我哋一般呢啲普通 nobody 嘅人咧，我哋啲資料咧係值幾仙嘅咋？即係譬如阿中原佢個 IP address 佢嘅身份證 number 賣出嚟咧，可能值嗰幾仙嘅啫，因為冇乜特別。但係乜嘢情況之下令到我哋嘅個人資料咧係會升值咧？當你啲個人資料咧扣上咗某一啲嘅消費行為原來呢個年齡群、呢個咁嘅界別、呢個性別中意喺呢一個時間咧係買呢一樣嘢咧，咁呢一紮資料咧就變得有意思啦。因為咧佢可以俾市場推廣嘅部門咧就專門針對呢一類嘅人群咧，就推出一啲特定或者針對性嘅宣傳模式啦。咁點解話癌症病人嘅資料咧係最值錢咧？就係因為呢一班人咧喺西醫嘅醫療體系之下咧，佢係要傾家蕩產，使晒所有嘅錢，佢先至會死得好痛苦嘅。咁就係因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哋咧就黑嘅就睇中晒呢一種病呢種人嘅資料啦。咁即係會可能喺佢哋嘅喺 Facebook 啊，喺哋嗰個一啲通訊軟件啊，喺佢哋 email 咧就不斷咧有一啲藥廠嘅廣告啊，或者係針對乜乜癌症啊、保健食品啊之類。因為佢知道呢班人咧捨得使錢嘛，同埋佢哋冇得唔使錢咧，因為佢患有呢個病咧，佢哋唔知道有啲自然療法可以自己搞掂啊。咁所以而家嗰個
醫藥市場咧就係向呢個咁嘅方向去發展啊！佢哋唔會醫一啲普通嘅病啊，或者係一啲唔會即係一啲會斷尾嘅病，佢反而咧係會對治一啲咧需要長期服藥嘅，市面上係需要投放好多資源去根治嘅毛病，同埋你係需要長期服用嘅。咁呢一種咁嘅病咧，先至令到藥廠咧產生興趣嚇。就正如好多最暢銷啊，即係或者好賣，例如高血壓藥啦，或者膽固醇藥啦，呢啲藥咧係永遠最好賣嘅，因為你有高血壓咧喺西醫嘅指示之下咧，你要食到你死為止。你膽固醇高都係啦，你都係要食降膽固醇藥食到死為止。你有乜嘢嘅長期病患，譬如你有糖尿病嘅，你都要食嗰隻糖尿病藥，或者打嗰隻胰島素為止。咁喺西醫個模式咧就話，如果你個病好咗嘅話咧，對佢嚟講咧係一件痛苦嘅事。因為你個病好咗，即係佢少咗一個病人，佢少咗個顧客，咁佢點樣去維持嗰個藥廠繼續生存呢？就話我要不斷去令到人唔會健康，雖然未必話個個有病，但係令到佢唔健康，我先可以繼續生存啊嘛。或者我要甚至乎去到更加極端，我要令到冇病嘅人都成為我有病，佢就先至可以賺到錢啊嘛。咁曾經咧喺德國都發生過件咁嘅事件嘅，佢就好似將一啲社交恐懼症嘅特徵咧，就歸納成為咧一啲嘅病嚇。咁嗰個研究報告咧一出咗之後咧，咁發現原來即係喺德國咧本土裏面咧有成1/4嘅人咧都有呢種咁嘅毛病嘅嚇。咁你就會睇到咧，其實藥廠咧佢為咗增加佢哋個產品嘅銷路咧，佢哋會巧立名目咧揾好多即係所謂嗰啲專家啊、醫學研究院啊，或者係一啲嘅大學機構啊，去做一啲佢哋自己預設安排嘅研究報告，而係側重翻佢哋自己個意願嘅。例如又有 ABCDE 咁嘅社交特質嘅人咧，佢就患上呢一個叫做宅男宅女社交恐懼症，跟住咧佢就要食一啲咁嘅藥或者接受咁嘅治療，佢先至好翻嘅。跟住咧佢話俾你聽咧，其實你有呢個社交恐懼症咧，唔係你嘅錯嚟嘅，係因為你嗰個腦入邊嗰啲嘅化學物質咧唔平衡，咁所以咧嗱唔係你嘅錯嚟嘅，嗱你食我哋呢隻藥就得㗎啦，就會即係會令到你嗰個腦入邊嘅化學質咧就化學物質咧就變翻平衡啦。係啊，因為當如果一個醫藥市場咧受呢個市場主導咧，呢個世界唔會再有健康嘅病人。其實佢哋兩個咧就陷於一個矛盾嘅階段。當人越健康嘅話咧，藥廠咧就應該越嚟越少，越嚟越執笠。其實正確嘅理念就話，呢個世界如果你係從事醫護人員嘅話咧，如果你能夠提早退休，或者政府撥喺醫療上嘅資源越嚟越少嘅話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完美嘅狀態嚟嘅，即係證明每個人都能夠照顧好自己身體，或者唔需要倚助外力去幫助自己復原或者康復，甚至乎每個人咧能夠照顧自己起居飲食啊，令到自己達到一個平和嘅狀態。咁呢個狀態係最理想。所以咧，你話而家呢個問題就係我哋成個醫療文化嘅問題咯，制度啦，同埋我哋成個社會嘅結構嘅問題咯。嗱，有冇咁無稽嘅？越失敗就越發財嘅？即係我成日都話，如果你有架車，架車又係壞咗，你拎去車房嗰度整嚇，一整完出嚟，你行兩行又壞嘅，你拎翻去整嚇。咁佢又繼續收你錢，咁你又壞嘅，又拎翻去整，佢整到你咧成日都要翻去嘅，但係佢又鬼咁發財喎嚇，咁你又唔會幫襯佢噶啦。而家我哋唔係喎，我哋西醫咧就係咧，佢整到你終身咧不斷要去幫襯佢嚇，咁我哋叫食又食到殘晒啦，係咪？就係即係冇理由噶嘛。嗱，其實我諗過咧，有個好啲嘅辦法㗎。我好記得我喺英國嘅時候咧，而家講30幾年前啦，我喺英國住咗5年啦。佢哋係有啲咁嘅制度嘅，嗰陣時而家唔知搞成點啦，就係點咧？個醫生咧就派咗俾你嘅。如果我唔病咧，個醫生咧就鬼咁得閒噶啦，佢可以打橋牌。如果我成日病咧，就成日煩佢咧嚇，咁咧佢就要開藥俾我，咁咧佢就支出又大，佢又要成日開工。咁咪得咯！如果每個醫生分到隨便噏啦400個人嚇，咁佢諗辦法令呢400個人咧就係長期唔使去煩佢嘅，咁佢大家好咯。點解我哋唔可以咁嘅咧？或者調翻轉個制度，就而家政府就撥咗好多錢喺醫療系統裏面啦，去買藥啊、做手術啊、做一啲嘅興建醫院啊。調翻轉就話，如果
啲醫生或者醫療系統能夠推出一個方法，唔係一定賣藥啊，可能佢賣一種嘅健康概念，或者係一種健康嘅生活模式，令到啲人健康嘅話，或者求診嘅病人只係幫襯過一次之後，用咗佢呢一個飲食模式、思考模式、打坐模式，而佢康復，而病人寫翻封信 WhatsApp 俾醫管局，佢跟住個醫生咁樣收錢呢，就唔同晒啦。即係醫生呢，就話，總之你幫襯我一次，然後你寫翻個健康報告，你康復咗呢，咁我就即刻可以收到可能1000蚊。我諗相信呢，好多藥廠即刻喺香港執笠。咪係咯，嗱而家個做唔到呢樣就係因為藥廠惡啫嘛。嗱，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唔抵嘅。阿長哥咧就47年前咧開始出嚟打工啦。我打咗40幾年工，淨係告過1日病假啫喎。一日喎，一大日喎，就嗰日就唔係病添，就因為係江湖救急咧，同人哋踩咗2萬通頂咧，就唔喐得啫喎嚇。咁啊，我覺得即係政府應該俾翻錢我噶嘛，我同納稅人慳咗好多錢噶嘛，我同老闆慳咗好多錢噶嘛，我同校長學校慳咗好多錢噶嘛。咁啊，佢哋又唔會即係獎賞我喎，反為如果我係成日病嘅，咁啊學校要出好多錢嘅醫藥費啊俾我，我又告假告狀，又要請人哋去啲同事替我。咁而家我哋係調翻轉嘅咯，我哋係懲罰嗰啲即係健康嘅人咯。係啊，冇錯。亦都係攞啲健康人嘅錢咧去幫一啲好心做壞事嘅醫生。係咯，係啦。咁成個制度係出現咗問題嘅，我會睇到。咁我哋明白即係嗰個醫療本身嗰個體系啦，亦都係導致即係點解話西醫會製造疾病呢個最主要嘅原因啦。因為如果佢哋即係睇到呢個世界上嘅病人係少咗，對佢嚟講係最直接嘅即係得益者嚟嘅，佢哋係會。咁我哋要解決呢個問題，咁大家其實有啲乜嘢嘅見解或者睇法？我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可以唔免受或者係減少呢一個西醫系統對自己嘅影響？不如咁講，嚟分享兩樣嘢嚟講。一個咧就係今日我哋講兩樣嘢㗎。一個咧就係西醫呢一種醫療系統，所謂西醫對抗性醫療呢度咧本身嘅問題。佢係唯一咧就係違反自然嘅做法。嗱，呢一個咧我覺得冇得救啦。直到有一日佢將自己再定位過唔搞對抗啦，咁咧就有得救。但係其他我哋講其他嘅問題咧，就係任何一個，不論你係自然療法、中醫都會面臨嘅問題，即係個文化衰咗嚇。咁呢個咧就要喺社會制度嗰度改啦。我係咁睇咯。係啦。咁呢個都唔係話一朝一夕能夠改變嘅事。咁我首先要改變即係我哋嘅醫療系統啦。更大要改變嘅就係我哋自己對自己身體同埋對健康嘅睇法啦。而家嗰個市民啦對醫療啊對健康嘅睇法咧，就係以一種叫消費式醫療嘅方式，即係話我有病我俾錢揾個醫生搞掂，咁我就乜都唔使理啦。咁呢個其實亦都係一個好錯嘅觀念，因為一個人嘅身體健康就絕對唔係用錢買翻嚟嘅，係需要自己咧去料理嘅，同埋亦都係需要咧自己去負翻部分嘅責任。咁當我哋養成一個習慣，就係有病就要揾醫生，而唔係我哋喺未病之前，首先要去令到自己一個健全、一個健康嘅生活模式咧。如果我哋唔採用一個咁嘅方式嘅話，我哋唔會即係所有嘅人咧會有健康嘅狀態咯。咁所以我哋呢一集咧，咁最主要係想帶出一個訊息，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需要為自己健康去負責任嘅。咁我哋唔係話要去到自己病嘅狀態之下咧，先至去求醫。而我哋求醫咧，亦都需要咧有一個精明嘅眼光啦，同埋一個合適嘅模式啦，就揀選一個對應自己同埋適合自己嘅方式咯。咁幾位主持人仲有冇其他意見補充啊？咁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要即係好似頭先阿中原咁講，係負翻自己嘅責任啦，同埋要盡自己嘅所能咧去求真相啊。學多啲嘢。咁就知道多啲健康嘅，即係追求健康嘅方法啦，同埋要改變自己嘅想法咧，就係唔好以為自己個身體咧係好弱嘅，其實自己個身體係好強嘅，係嗰個自愈能力係非常之高嘅。其實如果你唔係過一啲好唔健康嘅生活咧，你個身體係好難病嘅。咁就算係真係病咗咧，其實只要你唔再過一啲，唔再猛咁打啲毒素落去，或者係吞啲毒素落個口嗰度咧，其實你個身體自己都會係好快好翻嘅，就唔係一定要下下去睇西醫嘅。
我哋希望咧香港人明白咧喺人類歷史上未有一個社區好似香港而家咁咧，西醫咁惡㗎，個霸權啊喺度。台灣唔係咁啊，新加坡唔係咁㗎，加拿大更加唔係咁。人哋有好多其他嘅選擇，人哋嘅政府咧唔係俾西醫控制得咁犀利。香港係由於歷史嘅原因咧，以前係殖民地啊咩咩咁啦就同埋我哋教育啊咩咁啦，就係西醫係惡得好犀利，我係俾佢控制得好犀利。咁咧我相信咧呢一個唔會繼續落去嘅。嗱西醫咧嘅霸權咧一路衰退㗎。嗱即係譬如咁講啦，97之後中醫就有翻少少地位啦咁啊以前睇中醫就係即係唔入流嘅，中醫又唔可以開架子啊，而家都開始慢慢有啦。慢慢咧啲人會睇到，喂西醫你真係唔得喎！20年前、20幾年前，長哥講嗰啲嘢，西醫嘅嗰啲醜聞啊，嗰啲成日就做錯嘢啊，乜醫療事故啊嗰啲，而後來發展落去爆出嚟咧，係比我哋嗰陣時講嘅係誇張10倍喎死得人都係死咁多人嘅喎，佢係認衰嘅喎咁啊大家有眼睇到噶嘛？而家比起10年前咧。大家都對西醫嘅懷疑咧係多咗好多，即係有好多即係追擊性嘅報導啦，爆咗好多嘢出嚟啦。西醫自己即係佢哋嗰啲醜態已經不露晒啦，咁我哋已經睇到真相。咁同埋咧其他嘅醫療咧開始抬頭，即係話咧有足夠嘅研究證據。證明咧即係中醫啊、自然療法啊、咩嗰啲咧，就真係有根有據嘅，啲人真係醫得好。嗱咁阿長哥而家提倡呢一啲咁樣去排毒嘅方法咁啊證明做到咯。咁一路傳開去咯，大班人揾我哋啦。咁唔係想同西醫爭生意我哋都唔係做呢啲嘢。不過就係你睇到咧情況喺度改善嘅。大家一方面我哋嘅健康咧就越嚟越差，第二方面咧啲人嘅醒覺越嚟越高，咁所以咧譬如聽咗呢個節目啦咁大家希望都可以真係諗清諗楚啦。喂，呢條命係你㗎你交喺一啲所託非人嘅嗰啲呢啲，你咧就係會第日會好大劑咯，死得好慘咯。嗱，除咗我哋嘅節目有講到一啲關於西醫醫療嘅問題之外啦，其實原網台譬如袁大明醫生啦，自然療法與你，佢亦都講咗好多關於西醫嗰方面嘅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想針對翻自己嘅問題，或者係想療愈自己嘅病啦，咁長哥你亦都有2個節目，不如你簡介下你嘅節目，睇下點樣可以幫到其他嘅聽眾啊？係啦，你上嚟原網台嗰度咧，我都有2個系列嘅節目，一個教你飲飲食食嘅，一個教你 DIY 自己搞掂自己嘅問題嘅。咁你聽完之後，你就發現咧，原來我哋個身體係真係可以，即係頭先我哋都提過啦係自己搞掂自己啲嘢嘅。你唔好干擾佢，你唔好阻止佢做嘢得㗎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去翻原網台啦，咁揾翻周博士佢2個節目啦，咁一個可以幫到自己過一個健康嘅生活啦，另一個咧亦都可以咧令到自己啦可以咧由病中咁復原嘅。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到此為止啦，再見，拜拜。拜拜。